餐肉啦，嘢飲咧就要咗凍檸牛肉。睇上去咧又唔算好鹹嗰種，上次咧同屋起碼有喎，係咪？幾景咁你話夠唔夠？上次灣仔嗰個靚咧，其實咧係嗰個會壓抑啲㗎。各位觀眾早晨，正如上一集後段所講啦，今日咧我係會去香港嘅，而且咧係連續2日，我會喺香港住1晚。咁酒店我已經 book 咗㗎啦，而家咧就出發。咁我今次落去係坐高鐵嘅，上次坐過大巴真係太浪費時間，我只能咁講啦。而且舒適度也唔係好好，即係唔會話俾你一上到車話我瞓覺瞓到去嗰度，醒咗咯就荃灣，就唔係咁嘅。咁啊，所以咧都係使多少少坐高鐵啦嚇。我嘅高鐵飛係7點45分，係咁咧。而家咧就6點09分，喺我屋企去到廣州南站要1個鐘頭嘅，咁啊盡量趕得切坐頭班地鐵啦。不過應該趕唔切啦，6點11分頭班地鐵啦。原來早上屋企呢條路係咁安靜嘅，啲車停喺路邊啦，路上冇乜人咯。返學嗰啲小朋友都未返，咁啊考慮到咧，其實返嚟嘅時候會幾辛苦，即係會塞車啊，咁啊所以咧就我都唔揸車落去啦。其實可以揸車去到深圳灣口岸嗰度停低，咁然之後再接駁巴士落去香港嘅。咁啊綜合考慮過之後咧，都係算啦，因為返嚟嗰程咧係一定會塞車嘅，好辛苦嘅。咁啊返嚟我都係坐高鐵嘅。我哋去到地鐵站再講。嚟到咧廣州火車站喎，唔算多人喎嚇，大家覺得算唔算多人？嚟到啦，而家係9點17分，因為我有帶行李，所以咧就不要直接去食嘢啦，即係酒店擺低啲先。咁啊方便嘅，而家戶外咁熱啊，行下室內咁咪好咯。咁啊去到咧大概仲要40分鐘，咁究竟會唔會舒服過坐大巴咧？我覺得舒服過，因為大巴咧基本上係冇辦法休息到。我上次坐大巴咧就係上落嘅又係人啦，咁啊大巴肯定係冇高鐵咁平穩嘅，同埋咧個大巴咧可能真係太平嗰種啊，即係唔知係環島中港通係咁定咩原因咧？哇！嗰個冷氣咧嘈到啊，完全接受唔到啊！坐港鐵，咁我咧就計劃咁嘅。喺呢度坐對美孚轉線荃灣線，咁大概係40分鐘左右啦。荃灣真都要睇，我呢個係中環站 ，sorry， 有得睇貓店長，隻貓乖唔乖先？有機會可以去睇下。嚟到呢個專線嘅月台，哇！原來行好遠㗎。咁我係會去到大窩口落車嘅，我第一次坐呢條線好似係嚟到大窩口港鐵站，手扶梯上去嘅。地圖顯示咧大概仲有11分鐘左右就會到㗎啦。11分鐘，手扶梯又好喎，但係大家仲會排隊，所以咧雖然香港人急，但係守規矩呢個理論咧，我上次講過，係咪？係真係好急，但係咧守規矩咯，就唔似內地。內地咧係冇咁急嘅，咁但係咧就相對冇咁守規矩咯。咁啊有好有唔好啦嚇。我去嗰個酒店咧，其實已經見到啦，有個熊貓嗰度啊，方便，同埋今日唔算太熱㗎啦。
咁咧喺內地啊，今日咧係高考嚟㗎。我諗香港觀眾都唔係好清楚係咩嚟㗎啦。咁啊，仲有咧坐先頭呢個電梯啊，其實喺內地咧，尤其廣州咧，唔係好敢坐。一來確實維護冇咁好啦，而家越嚟越好。第二個咧，好多時候可能會係俾長者用㗎，即係有需要人士啊。我哋唔知會唔會入咗去咧唔啱㗎嘛。咁喺香港又冇問題，咁跟住人行就得啦。其實喺內地都係跟住人行就得㗎啦。呢度都幾舒服喎，幾多樹木喎。有啲係榕樹嚟嘅應該。10點鐘差唔多，香港人就係咁樣早上晨下運咁啦嚇，幾舒服嘅都。我應該要喺呢度過去嘅。呢度咧仲寫晒附近有咩玩㗎。如心廣場咧，我知喺邊。愉景新城我未去過。3棟屋村上次爭啲經過，今次有機會都會去。同埋南豐紗廠上次我當去過㗎啦嚇。同埋呢度有個學校喎，就喺上邊嘅。咁我咧就跟住前邊呢幾個靚女，我一路行。因為上次都會經過上次行過嗰啲地方㗎啦。荃灣咧確實係一個我比較喜歡嘅地方嚟嘅。離港鐵站唔係話勁近嗰種，咁但係咧我上網查過資料，佢哋話咧係會喺港鐵站有專車送過嚟咁啊，我冇等啦，行下好過啦。幾容易認㗎，熊貓酒店啊嘛。呢個就係忍唔住咁啊，去到酒店門口對面呢個茶餐廳食個早餐先啦。呢個時段人又唔算太多。我諗呢個都唔使介紹係咩啦，然之後咧就仲有跟一件多士啦，多士裏邊仲有夾嘢嘅喎，蛋同埋餐肉啦，嘢飲咧就要咗凍檸茶嘅。阿爹牛肉睇上去咧又唔算好鹹嗰種，上次咧同老婆食啊，去美心應該係啦，睇上去咧唔係食上去咧好鹹。同埋咧，人客唔係太多，又唔會走嚟搞震啦。都係香港嘅凍檸茶好飲嘅，係唔同嘅。包括嗱呢啲炸雞牛麵都係啊，係好直標唔同嘅。我喺廣州都去過啲好正宗嘅，好正宗西門口嗰間咧。就係爭咗少少嘅牛肉就肯定有醃過嘅，但唔算係好濃嗰啲梳打粉嘅味，又或者有啲特登去刻意去遮住醃料味嘅感覺啦。好易嘅啫嘛，佢整鹹啲就得嘅，但冇咯，係啊。咁究竟咁樣坐車落嚟好啊，定係好似上次咁咧？大家覺得咧，但係今次係貴好多。上次100蚊嚟到門口，不過我真係唔係好中意上次嗰部車咯，挨又唔挨得，瞓又唔瞓得。而家坐高鐵咧幾鬼舒服，冇慣住上面試下呢個啦。半熟蛋正啊！已經逐漸習慣喺香港拍攝嘅，唔好阻住人哋咧，唔好喺啲繁忙時間去就得㗎啦。因為凍檸茶咧，真係唔同過香港呢啲。首先咧，大多數咧都係冇核嘅，呢個已經係一個好關鍵。有時候咧，你飲嘅時候咧，嗰支吸管咧已經係紙吸管啦，仲要絕對有粒核咧，真係眼冤。唔會咧，又係如果喺廣州嗰啲大家樂咧，呢件餐肉啊好肥嘅，佢可以。有幾個原因啦，第一個咧貨嘅問題咧，第二個咧就係煎得唔夠。嗱，香港咧就係咁嘅，爆有人情味咧，幾舒服嘅。咁啊，同埋都有內地遊客咯，但係內地遊客咧係冇現金喎，咁跟住又要微信咯，都係唔係嗰種話你點解會冇現金？唔係嗰種嘅，有商有量嘅，幾好嘅，幾好嘅。不過我當然有現金啦嚇。其實同大家講個古仔，我今朝出嚟。太趕啦！我係唔記得咗攞現金，好彩我有張中銀卡，咁啊去撳機啦。唉，
真係大懵啊！所以以後都係冇咁趕。去酒店擺低啲嘢先咧，就係呢度嘅啫，旺㗎。其實想問下各位觀眾咧，我嚟呢個酒店咧，其實係荃灣站落車方便啦，抑或係大窩口方便咧？根據高德地圖嘅指示咧，其實係大窩口會快3分鐘，但係我唔覺得又快咗咯。然後咧，點解揀呢個酒店咧？就係因為佢係新裝修㗎。係啊，又唔會話貴好多，就係唯一咧就係地站出嚟會遠少少咯。咁啊試下住下睇下咩樣啦。就係呢度上3樓啊，應該係呢度上3樓。咁隔離呢度仲有德記快遞啦，又有港鐵特惠站啦，咁啊上3樓應該。各位觀眾，即係未試過咧，喺中國內地以外嘅地方咧係有咁優待嘅，就係點咧？而家係10點半已經派房俾我。我最初諗住同嗰個哥哥啊，就講過啊，如果你俾我擺低啲行李都冇問題㗎啦，我自己出去行下咁。我慢慢都諗唔到咧，已經有房咯喎。呢個咧就係我間房啦。咁其實比想象中係要大嘅喎。各個香港觀眾都知道㗎啦。上次我喺灣仔住嗰間，大家估下幾錢？埋單8嚿幾水啊！8嚿幾水啊！人民幣喎。咁呢度咧一半都唔止，400蚊多啲啲咁多。咁啊仲有嗰啲積分回贈啊，嗰啲就唔講啦嚇。咁啊，梗係嗰度啲景靚啲㗎啦。但係我瞓一晚啫嘛，係咪？O.K. 喎，雙床房嗱，如果同埋夫人嚟咧，咁啊爽啦。咁你話夠唔夠陽光住嗰啲床單？梗係唔夠，好正常。呢度係有窗嘅喎，不單如此，下邊仲有游水喎。你喺香港揾個酒店有得游水，即係我唔知要唔要另外付費啊？起碼有喎，係咪？幾舒服，望到個景。咁你話夠唔夠？上次灣仔嗰個靚咧？其實咧係嗰個會壓抑啲㗎，嗰個咧睇晒人哋樓頂㗎，嗰啲喺度唔知做乜嘢啦嚇。呢度咧望海就望唔到，但係望到山㗎喎。咁同埋樓距都幾闊㗎喎。外 mini bar 呢度咧就咁樣嘅，都 OK 啊。同時咧仲有一個夾萬，sorry 係雪櫃啊，更正雪櫃。乜台面呢個好啊？你睇下，佢仲要係咁嘅喎。嗱，呢個係大嗰種口啦，通常我哋應該會叫做 A 口。呢種咧，呢個應該係 Type C 嘅口嚟嘅，係咪？呢種 A 口仲有 Type C 嘅口，幾好嘅。電視機細就正常啦，都唔會睇嘅。呢度仲有啲咩乾坤咧？哦，嗱，五臟雖小，麻雀雖小，五臟俱全啊！呢度係會有一個夾萬啦，不過我應該唔會用嘅。咁下邊咧就可以放鞋啦，或者會有衣架啦。至於洗手間係咁嘅，咁你話佢係咪好靚好新？一啲問題都挑唔到，也唔係。好似玻璃咁有少少雞蛋挑到骨頭咯，係咪？少少。同埋仲有呢個唔算話勁新嗰種咯。咁都係夾硬揾啲毛病出嚟挑下嘅啫嚇，仲會有浴缸添。嗱呢樣咧，首先咧浴缸我哋就肯定唔會用嘅。咁但係有個好處咧就係、最起碼喺度沖涼嘅時候咧，佢唔會整污糟呢邊啦。有時好容易跣親嘅，尤其如果有長者嚟到嘅話咧，係好容易。有冇講話長者？我都試過啊。不過就冇跌低咁解啫嘛。你話長者咁閃，你又唔知點辦啦。呢個都幾好。我哋成日強調咧，住嗰個酒店係要乾濕分離就咁解嘅。你估真係爭嗰少少唔舒服咩？其實係真係好怕喺度試。同埋我已經打定輸數係冇呢樣嘢㗎啦，都有。另外睇埋呢個嗱，佢哋都有沐浴露嘅。上次我去到灣仔嗰間冇㗎，唔知佢哋係咪喺度走遮面啊？都有呢個，其實佢係可以唔提供嘅，幾好喎，幾好喎！即係
你話係咪好大好舒服個景落地玻璃好似上次咁咧？都唔係，上次2萬幾錢啫，灣仔800蚊咁大，又好似過分咗啲，呢啲比較適中幾好。咁啊，最終埋單係400蚊㗎，我係唔錯唔錯。咁啊而家咁嘅，而家咧11點都未夠。最初咧我係諗住去酒店擺低嘢，我先至去房間嘅，先去食早餐嘅。咁先頭咧，我已經喺樓下食咗早餐啦。咁咧，我係約咗人啊12點鐘、12點半到啦，就去到旺角嘅。咁啊喺呢度之前咧，我就比較得閒，咁啊可能去葵廣行下。因為點解咧？上次我嚟荃灣嘅時候咧，就話聽人講話荃灣廣場好靚咁，其實我係記錯咗名嘅。去到睇見。好玩好玩，好食好食，但係唔係我想見到嗰種嘅喎。咁究竟葵廣又係點咧？嗱，因為而家咧就1037 10點37分，我行得嚟去到應該已經係11點㗎啦。咁我去望一望睇一睇係乜嘢樣先。據説嗰度就好多小食嘅，咁啊出發啦，好嘛？唔好再等。原來呢度咧仲有移動充電嘅裝置可以借用啦。咁啊都幾多遊客㗎，唔錯唔錯。喺呢度都有個商場㗎喎，譬如話嗰度咧仲有健身啦，不過嗰個係收費嘅嚇。呢度啊搭 lift 落去嘅，我哋行手扶梯落去。先頭咧我坐 lift 上去房間嘅時候咧，如果睇見有健身中心，因為我見到有個好健康的女仔喺度啱啱健身完咯，係啊。與此同時仲有商場喎，咁佢哋呢度咧直接就係叫做熊貓嘅嚇 Panda。熊貓酒店，仲有得食點心喎，都幾好幾好。又有飯店啦，端午節套餐呢個應該仲係早茶時段嚟嘅。呢邊仲有日式料理嘅喎，5至4小時任食，勁喎！開門係好正常啊，前邊食川菜嘅。咁幾好啊，遊客幾好啊，真係幾 nice 嘅。川菜嚟嘅套餐，2人餐268蚊，4人餐530。最旺咧就係呢個茶樓咯，係啊。商場呢度咧仲會有元氣壽司啦，呢度又有星巴克啦，前邊咧又有便利店啦。上次咧我去嗰度咧。地段係靚嘅，但係咧好多配套不是那麼方便嘅。呢度咁啊玩晏咗翻嚟，起碼有吉之島啊，最起碼。咁啊呢度咧就係先頭啊，我上去大堂嗰個位置啊，哇嗰邊仲有撳機添，甚至乎啊仲有得賣化妝品添，不過未開門咯。至於呢個係點壽司，未聽過啊，又或者呢度啊好多嘢賣。又有得賣衫咁嘅喎，便利店唔錯唔錯。嚟我過翻去坐港鐵過去葵廣啦，應該係咁叫啦嚇，嗰度嘅。香港食哈根達斯平啊係嘛？話都唔平喎，125 3條啊，都唔平喎。又嚟到天空之城啊，好多天橋嘅荃灣啊，幾舒服啊！咁喺前邊往右轉過去坐港鐵，又嚟到啦。咁我諗應該都冇錯啦㗎。葵涌廣場，我坐港鐵過嚟都幾快嘅，幾舒服嘅。咁啊睇下有咩小食啱食啦。咁因為我今日食早餐比較晏咧，其實應該係唔會食嘢嘅咯。都旺嘅喎，呢度又有小巴啦，隔離又有新都會廣場啦，又或者上網啦，嗰度已經有啲小食喎，好少嘅，冇喺香港見到咁樣一個格局嘅餐廳嘅，喺吉隆坡會見過嘅，串燒之王幾張膠凳咁咯。咁啊，因為咁啱係中午放學時間啊，好多學生哥下咁嘅喎，又有賣報紙㗎啦。咁介紹咧嚟到香港咧買水又唔使去便利店㗎，5蚊港幣嘅，即係已經係好接近咧
內地便利店嘅價錢嘅。咁你計翻人民幣3蚊半，便利店未必得啊。咁啊真係多嘢食嘅喎。東京站小食店呢個係賣燒賣嘅，10蚊8粒啊。又或者好似有 food court 咁嘅喎。嚟到咁早就食飯㗎啦，香港人11點半又有車仔麵啦。呢個係食茶餐嘅，唔係你啲連鎖式嗰啲街記咁似我上次去兩餸飯嗰間嘅，唔知係咪一齊嘅咧？唔知啊。同埋好吸引一樣嘢咧，就係榴蓮，我見到有幾單。呢個唔係食榴蓮，係食海南雞。佢應該係貨外賣嘅，或者有啲夾公仔機嘅鋪頭咧，都幾多嘅。多小食喎，呢度係食糯米飯鹹肉粽20蚊，怪唔得之前我話幾鹹肉粽，有香港觀眾大呼抵食啦。呢度仲有雞翼，佢又唔算話嗰啲煙霧瀰漫嗰啲，但係又有小食嘅。自家製糖水，仲有水咧4蚊支添嘅，仲要，或者連手撕雞都有嘅，55分店喎。台灣鹽水雞同埋啲鋪頭咧，其實廣州咧類似咁嘅鋪頭咧都有㗎，但係咧裏邊係大多數是不能夠貨飲食㗎，好少有。中華廣場係算係其中一個啦，似乎連賣餸嘅都有。真係刷新咗我嘅認知。香港嘅商場或者講呢度嘅商場，你係好難想像到啦。呢啲嘅全部集中埋一齊，同埋都幾早食嘢，蠔油啦、蛋撻啦，同食白切雞一樣咧。菠蘿油啊，香港咧你亂揀，我覺得都冇問題嘅，係亂揀嗰種啊。富華冰室應該點讀啦？前邊呢度仲有韓國小食，仲有中原地產，又有地產鋪，好有趣，好有趣。又或者人民幣找換啦，即時兌換啦，大圍新樓412萬。咁啊，呢度都幾舒服，幾好行，亦都唔係嗰種咧，嗰啲人喺後邊催住你快啲啊，快啲啊嗰種感覺嘅，唔係嘅，都好悠閒嘅，同埋咧有冷氣都好緊要嘅。另外仲有件事情咧，個老婆一路催我，佢話你記得買六合彩啊，咁我係成日都唔記得嘅。同埋呢度賣水果嘅，龍眼都已經有啦。一個人睇住咁多鋪，都幾吃力嘅。隔離呢度仲有四川擔擔麵添。有啲美食咧，其實喺廣州咧，類似呢個啊，其實唔係太好嘅，可以揾得到。就算有咧，價錢都唔會平啊。雲吞麵，佢係四川風味嘅擔擔麵，54蚊港幣。雞翼27蚊。都可以啊，午餐嗰度再食呢個日式撈麵，咁有趣。然之後前邊有一剪頭髮咁嘅喎，行下又會有間餐廳咯，剪咗咁多剪頭髮添。剪住頭髮一路咁啊食嘢咁咯，係啊。甚至乎咧仲有銀行添。真有趣。今次嚟咧，我應該會試下榴蓮嘅，不過唔係呢個。我睇資料顯示咧，喺啟德嗰度喎，係有榴蓮嘅美食節啊。咁我聽日應該係會去嘅。嚟上2樓行下，最吸引45蚊兩啦，買1送1，係可以去到2樓人行天橋，咁啊幾好啊！下次可以帶老婆過嚟行下。2樓呢度就大家樂啦，餐廳嘅隔離大家樂賣玉石珠寶嘅，真有趣啊！香港嘅大家樂係咪已經冇晒人咧？都唔係啊，都未至於到話就死咁啦。仲有鐵打鋪添，或者收鞋㗎啦，配鎖匙
㗎啦，似乎學車㗎啦，剪頭髮嚟80蚊，前邊就可以望到下邊個巴士站嘅，你應該係。我真係第一次嚟嘅，即係嚟觀眾都冇介紹錯，可惜我唔會喺度食嘢住喎。前邊有冇路咧？呢邊都仲有唔少餐廳喎，咁唔使驚食唔到嘢啦。甚至乎我覺得咧，比某啲熟食中心啊，上到去咧得5檔嗰啲咧，其實仲好啊！呢度起碼你選擇夠多啊。咁價錢我諗都唔會爭好遠嘅啫。保證咧，嗰啲內地小紅書絕對唔會推介呢度啊。呢啲唔會有太多遊客，即係唔係話遊客唔好。有時候遊客多咧，咁你坐得都逼傑啲啦，係咪？咧食翻啲地道美食㗎嘛，咁啊叔叔阿姨又唞下涼咁咯。呢度又有賣樓㗎啦，診所㗎啦，連呢個都賣埋嚟呢度。今朝我坐高鐵嘅時候就睇到佢哋嘅廣告，47分鐘直達香港西九龍，都得嘅。就佢離高鐵站有啲路程嘅，佢意思係高鐵站直達西九龍47分鐘嚇。睇嚟呢度最多嘅咧就夾公仔機咯，會有啲咩夾咧？其實我唔識嘅。呢啲有好多夾公仔機，同埋還算可以啦，人流量即係唔算係嗰種話行到好似行鬼屋嗰種咁咯。廣州有啲係咁嘅，越行咧越唔對路，好似有鬼咁嘅裏邊。基本上睇過啦，都 OK 嘅，下次可以嚟呢度試下，就唔使去翻嗰啲網紅店咯。呢度冇網紅店，單止50蚊港幣咁咯。喺內地嘅大家樂大快活咧，都逐漸失卻咗啲熱情啊！原來呢個係咁啊！下晝3點到6點供應外賣，即係你可以拎走啦，係咪？3碟送63蚊，咁係咪意味住你買咗之後可以翻屋企慢慢嘆咧？有個盒咁入住，有生菜啦，有肉嘅喎都，咁都 OK 啦。午時段咧，嗰啲賣食物嘅地方咧就開始多人㗎，連呢個包點都係喎，買個包咁樣食就中午夠飽。行下呢邊咧，呢度仲有超市添喎。如果同老婆嚟咧，係可以花好多時間喺呢度嘅。同埋呢個商場睇上去會新啲，呢個叫新都會廣場。之前咧有香港嘅觀眾告訴過我，千祈唔好橫過馬路嘅，撞死啊告之然㗎啦。另外一個咧係會罰錢嘅，唔罰係好彩嘅。有件事情咧就係喺內地而家咧多咗好多港車啊嘛，咁然之後咧好多有虛榮心嘅人咧就要扮自己係港車喎，咁你其實好容易分嘅，就睇塊玻璃就知嘅啦。嗱喺香港咧嗰啲私家車啊，你係好容易好清晰咁睇到裏邊嘅事情㗎嘛。咁喺內地咧其實係冇咁嚴格㗎。其實睇呢樣就已經分得到啦。接落嚟我哋行下呢度。呢個商場嘅主題應該係寵物嘅，同埋咧仲有啡色添喎嚇。你嗰啲咧都逐漸唔做嘅，都好嘅。遲啲要食就落嚟香港食啦。呢邊啲餐廳睇上去就好似會好啲咁喎。嗰啲係地道啲嘅。嗱，呢個關西人氣天婦羅專門店啊，吸引嘅喎都。又或者蜜桃烏龍，來自台灣。都有呢啲朱古力店啦。你話係咪好似廣州嗰啲商場咁咧？其實就呢度會再貼地啲嘅。廣州商場咧，一係就好貼地嘅，一係咧就好離地嘅咯。下邊就餐廳。不過都未坐滿喎，反而前邊呢個就坐滿咗咯。又或者就東海堂啊，廣州嘅東海堂已經全部冇晒喎。賣包嘅，呢度仲賣埋意粉添，套餐價58蚊。咁廣州係冇嘅，已經係冇咗㗎啦。
或者前邊嗰個好似係食日式料理啊，好似大阪兩個字，應該都係啦。會唔會係食和牛咧？佢寫蛋猛喎，應該係啦。哦，晚市放題299，又或者係啲定食90分鐘放題，哇勁喎，299。又或者黑毛和牛啦，389都唔平嘅。呢度仲有哈根達斯添，呢啲係咪直營店咧？我唔知。前邊呢個以前喺內地都有嘅，不過會叫翻叫應該叫胡椒廚房啊，而家都冇做咯。我好似曾經食過一次嘅，唔平㗎嚇。但係食起身都幾過癮嘅，香港仲有分店，同埋都好多學生哥喺度等住食喎，係平啲定係點咧？唔知啊。69蚊還 OK 啦，價錢唔算太駭人聽聞啊。啲蛋糕啦，好靚嗰啲蛋糕。以前係咁嘅，不過眾所周知啦，大家都知道，梗係北上消費㗎啦，梗係上深圳食會平好多㗎啦。咁我哋廣州人咧就奄尖啲嘅把口，成日覺得深圳嗰啲嘢咧就入唔到口嘅。就算我咁低要求都係啦。同埋其實對於我哋廣州人都係覺得唔係太平嘅。但係咧，對於香港人嚟講咧，就覺得喂價錢真係幾好喎。譬如話早前睇見都有人喺香港食嗰啲和牛餐，成份都係100零蚊咁食得好開心嘅。咁啊，所以咧衍生到好多媒體啊都會講哎呀，個個都掛住北上消費，香港啲餐廳啊零售業唔掂㗎啦咁。我唔知以前有幾好啊，但係至少今集行路嚟睇見。至於你話係咪全部都死寂嘅，梗係未至於㗎啦。咁樣都係會有鋪頭開張嘅。香港自由經濟，生意唔得就唔做㗎啦，係咪先？咁北上消費梗係方便，去深圳梗係方便啦。其實咧，深圳咧，我認為啊，佢哋嘅飲食咧係服務方面其實都可以嘅。但係咧係冇乜深度㗎，譬如話湖南菜啦，好多湖南人啦；譬如話潮汕菜啦，好多潮汕人已經算好嘅。潮汕人係仲會認自己係廣東人，我係潮汕人。湖南嗰啲咧，佢係覺得來了就是深圳人廣東人嗰種㗎咯喎。其實佢係湖南㗎嘛。咁至於你話有冇好似香港咁多喺世界各地嘅美食咧？應該係冇嘅嚇，或者嗰啲人情味咧，我諗係冇嘅。咁啊，可能會淨係做翻啲小食咧，譬如話早餐檔啊，咁你冇理由早餐走上去深圳食啊，係嘛？我斷估都唔會。可能一啲家庭餐啊、家庭聚會啊、節假日啊，咁去深圳行下啦。咁其實都係一種放鬆嚟嘅啫。但係至於你話啲嘢係咪真係好過香港咁多，我就唔認為咯。至於你話好過廣州，我就笑咗幾日㗎啦會。或者咧一啲日式嘅餐廳啦，其實我認為啊都係會香港會好啲㗎。首先佢可能係譬如好似先頭見到嗰個咁啦，嗰個胡椒廚房咁，佢起碼都仲係自己嘅鋪頭啊。深圳嘅話其實可以賣得好貴。上次我哋去過嗰個商場都係啦，食嗰個日式料理。你話係咪好與眾不同啊？係，但係你話係咪哇食完之後曉飛咧？就我可以同你講唔係嘅。嗰兜嘢咧，就算係個女自己煮咧，都好味過喺嗰度食㗎。我夠膽講。未夠鐘啊嘛，周圍行下啦。其實咧，我都係主張大家留港消費嘅。有啲東西係香港先食到嘅，榴蓮咁，其實內地就真係唔平，好貴，俾啲資本家壟斷晒。而家會好啲嘅，但係香港就唔同。我上次同老婆食嗰個，其實先頭嗰個我已經想食，我怕食得太飽。當然有啲嘢咧，確實內地咧係會抵食過香港嘅，譬如話腸粉啊嗰啲咁咧，
我都食過，或者一啲點心餐咁啦，我都食過。都就算唔睇價錢，都有啲距離啦。周圍行下，去前面嗰度行下，睇下有冇啲市場啊咁樣行下咧。不過中午呢個時間都冇人買餸嘅，哇！叔叔都好驚險喎。咁啊嚟到呢度開始會見到啲兩餸飯店，應該人人有飯開，幾好啊呢樣嘢。嗱又或者呢邊啊，中午飯冇理由北上消費喎，都多人啊，茶餐廳呢啲，所以咧慢慢咧變成咧，其實好多都係做翻兩餸飯啦，即係中午嗰餐啊都係有市場嘅。你斜對面譚仔雲南米線啦。深圳都有嘅，我記得係。我呢度就係葵芳匯，哇！又有放題喎。行少少咧就係市場嚟嘅啦。既然都嚟到啦，咁啊去嗰邊睇下。因為等陣咧我就會離開呢度，聽日都唔會再過嚟嘅。呢度純粹過嚟睇下啊，知道原來係咁樣嘅啫。中午都幾繁忙嘅嚇。呢邊開始就係市場啦，雜貨鋪啦，泰國貨啦。坐飛機嘅米咧20蚊一包，湖北大蛋嗱我睇見啦嚇，38蚊一排嘅湖北蛋咧大啲嘅，好多湖北人其實唔知嘅，或者外賣點心啦，呢個係腸粉19蚊，同埋隻大貓喺度瞓緊覺，哇！隻貓大到隻貓吸引啲喎。排骨飯28，又賣啲水果咧好多咧，內地唔係咁容易見得到。即使廣州咧都係一個好多水果嘅地方啦，同埋仲有好吸引啊榴蓮啊，20蚊一磅啊！個老婆成日講話咧，其實香港啲榴蓮都唔係好平啫。我話你錯啦，19蚊一磅咁樣就差唔多啦。嘅近碼同翻到去廣州，但係個質素咧係完全唔同嘅。我哋買20蚊嗰啲咧，好可能係越南嗰啲要撞手神嘅，呢啲咧好靚啊，可惜帶唔到過關啦。點樣捧過關咧？到時俾海關捉咗我咁弊。反而呢個菜檔最旺嘅就係賣榴蓮，而不是賣菜咯嚇。呢邊啲菜價都菜心8蚊斤，還可以啦，唔算好離譜啦。差唔多係咁上下噶啦，廣州就5蚊左右啦。呢個時候啊，斬料店叉燒98蚊一斤，嚇！怪唔得要北上食啦。燒腩仔108，哇！如果喺廣州98蚊嗰啲食到好好嘅，食到阿師傅現場喺你面前燒都夠膽嘅。海鮮啊，鮮嗰啲啊，唔係話冰鮮貨喺香港啊平啊，呢個毋庸置疑嘅啦。自己有得捕撈之餘咧，進口又平，仲有冰鮮嘅更加不在話下啦。早幾日我哋咪買咗魚嘅，好食歸好食，其實同香港比咧都係香港嘅靚啲嘅。呢度就有沙姜雞70蚊一隻，哇唔平喎！我唔知有幾大隻，紙包沙姜雞呢啲可以做到好平嘅喺廣州，冇辦法，呢樣就要廣州平啦。有香蕉，我睇唔到咩價錢，香蕉廣州都平㗎嚇，不能咁樣比。雖然我知道菜心，哇呢個20蚊一斤啊，甜到漏啊，20蚊一紮，30蚊兩紮。佢呢種係已經叫乾水菜心嗰度。即係你翻到去幾乎即係洗一洗咁啊，得個幾乎唔使摘。有湖北蛋啊，20蚊一包。老闆娘好好傾啊！啊，老闆娘話有睇過我拍嘢，佢話我肥咗，我都知嘅。既然老闆娘咁捧我場，都宣傳下25蚊一餅雞蛋。啱先睇唔睇到先？嗱，講下我琴晚咧喺屋企，個女話：唔夠雞蛋，因為個女今日放假，佢自己屋企整蛋糕嚇，係呢個啦。琴晚幫個女買嘅，咁啊係山姆送過嚟嘅，
記住啊，我仲要每年俾幾百蚊會員嗰種先至有咁嘅價錢㗎嚇。我查過啦，呢個咧係會即刻送得到貨裏邊最平㗎啦，20蚊人民幣。咁其實圍翻咧同先頭老闆娘賣嗰個咧係差唔多價錢，咁你爭1-2蚊咯，大佬啊！呢都平喎，呢邊啲物價。既然係我個觀眾捧，快啲嚟捧下場，25蚊一餅雞蛋啊嚇！大家快啲過嚟買啦！嗱好啦，咁我都離開呢一區，因為我已經約咗人要去旺角啦。咁啊約咗佢1點鐘嘅，咁我早少少過去啦嚇。繼續行啦，近睇下啲菜檔啦。呢邊係賣麵包嘅便利店嗱，佢哋仲有呢個。廣州咧其實咧 OK 便利店已經冇晒啦，係俾蘇寧收購咗，後尾蘇寧自己又唔點嘅，好似全線執鬼晒嘅。好鬼陰功啊！以前咧，佢哋叮飯都好好食嘅喺廣州。咁而家咧又得翻啡粉獨大啦，就真係啊！其他嗰啲都係喺側邊跟住下都已經好叻嗰種咯。係啊，都方便嘅。咁啊，而家去翻坐港鐵咯，一陣就到㗎啦。都多嘢賣喎呢度。西生菜都係10蚊一斤嘅，大隻嘅。嗰個應該叫做苦瓜嚟嘅。啲名可能唔同嘅，12蚊斤咯，細隻啲係8蚊，馬蹄都有。佢啲學生哥，佢啲普通話好過我。不過我知點解㗎啦嚇，有觀眾講過俾我聽㗎啦。佢啲普通話好過我啊，正過我陰公。仲喺度瞓緊覺隻貓。今集影片到呢度結束先啦。咁啊，幫忙 share 我嘅影片俾你嘅朋友，同埋記得幫我點個 like 啊嚇。下集見，拜拜。